迎又嚟到光小學堂啊！今日豬俾大家一個簡單嘅概念去認識一下我哋門派本係點睇風水啦。喺依家嚟講咧，睇風水咧就分為陽宅風水同埋陰宅風水，以人嘅家居環境同埋屋入邊嘅佈置嚟到判斷居住人嘅吉凶咧，就叫做家相或者叫做陽宅風水啦。咁仲有另外一種咧，就叫做墓相，亦都係叫做陰宅風水。咁今日咧就主要講咗家相先。墓相咧就等遲啲再同大家分享啦。咁首先睇風水咧就要知道一樣好重要嘅嘢，佢就叫做九宮飛星。簡單啲嚟講咧，九宮飛星顧名思義就係將空間分成9宮格啦，咁就會有9個方位，然後咧就會隨住間屋起屋嘅年份嚟到定佢嘅元運星，再攞埋佢嘅坐同埋向咧就定埋個坐星同埋向星啦。咁元運星、坐星同埋向星咧就分別各有9粒。咁定好咗元運星、坐星、向星咧，咁就可以根據一個既定嘅公式啦，就將佢放喺個9宮格裏面，咁就可以斷到間屋嘅吉凶噶啦。咁咩係元運星咧？呢個就要知道間屋係邊年起好啦。因為風水學咧就以時空嚟對定吉凶嘅。咁當空間定好咗之後咧，咁就要追尋翻個時間嘅關係啦。咁睇風水咧就以20年為一個小運，第一個20年咧就係1運啦，咁第二個20年就係2運。如此類推咁樣啦，咁3個小運咧就為之一個大運。咁第一個大運咧就稱為上元運，跟住就係中元運，最後就係下元運啦。咁3個大運就真係180年為一個循環啦。咁呢個咧就叫做3元9運啦。因為元運星嘅位置咧係會隨住年運嚟到變動噶，咁所以咧你要知道佢係幾運先可以定到佢嘅位置啦。咁坐向又係點揾嘅咧？一般咧就用間屋嚟到去睇嘅。咁啊，廳還廳，房還房嚟到揾翻個坐向出嚟啦。咁所謂一物一太極，即係你單位入面有間隔嘅，就為之一個細太極嚟到去睇。咁所以咧，記得度坐向嗰陣咧，就係間屋嘅圖則，即係平面圖啦。咁將平面圖咧就按翻實際嘅比例大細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度唔準噶啦。咁咩係坐向咧？向簡單啲嚟講咧，就睇有冇風，即係有冇氣入到嚟。點解氣咁重要咧？上集都有提過嘅。如果你未睇過嘅話咧，你就可以撳翻右上角去度睇翻啦。咁邊度有風入嚟咧，就可以拎邊度嚟做向啦。咁通常咧就用窗嚟到做向居多嘅，跟住仲有門啊或者抽風口等等咧都可以用嚟做向嘅。咁啊淨係用一個向嘅啫，而對住向嘅咧就係坐。咁點度咧？就係企喺個空間嘅正中間啦，咁就用個羅庚嚟到量度坐向嘅角度，咁你就揾到坐星同埋向星啦。咁呢個就叫做立極取向啦。嗱，如果你度到向係丑，呢個情況下咧，未就會對住丑嘅，咁所以未就係坐啦，就可以寫翻低未生丑向咁樣啦。咁我哋就會每間房或者係廳，將每個空間分為9個等份，畫翻個9宮格上去，再逐一寫翻個坐向啦。咁一個方形咧就代表一個獨立嘅間隔。咁如果你見到有缺咗嘅地方咧，就叫做缺角。咁佢咧就喺個9宮格入邊嘅，即係無論個位咧係好啊定係壞咧，對嗰個空間都係冇影響噶啦。咁如果呢個位係有煞嘅，咁啊梗係冇事啦。咁如果係吉位咧，又好重要嘅話咧，咁啊麻煩啲啦。咁咧你就要可能換嗰個坐向啦，或者係睇下點樣補救啦。咁定好晒所有嘢之後咧，就點樣佈局咧？咁呢個咧你就要知道五行嘅關係啦。五行就即係金木水火土啦，佢哋其實仲分埋陰陽噶。咁因為比較複雜啦，咁你哋熟讀咗五行先啦。咁點解五行咁重要咧？因為天地萬物咧都係由呢5種基本物質所組成嘅，佢哋咧就有各自嘅相生相克嘅關係啦。咁咩係相生咧？就例如水可以生木。而相克咧，就例如水可以克火，而呢種生克制法咧，就起咗平衡天地萬物嘅作用啦。咁佈局咧就主要睇2樣嘢嘅啫，咁就真係煞同埋催運。煞就真係煞氣啦，意思可以理解為對你造成不良影響嘅咧，就叫做煞氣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就要去化解佢。咁風水解決問題嘅方法咧，就係遮擋難化，去將個煞避咗或者係化咗佢。咁例如2黑5黃呢個坐向星嘅組合咧，都係大煞嚟嘅。佢哋咧都係屬土嘅。咁所以咧，呢個就可以用五行嘅原理去化咗佢啦。我哋就會放一啲金嘅元素上去啦，因為土係生金啊嘛。咁生咧
咁生咁土咧就會掛住生金咧，就可以泄咗佢道氣嚟到化咗佢啦。而催運咧就係將個吉位咧去到催旺佢啦。例如子白缺提到嘅一四同宮準法科明，就係指一同四呢個助星向星嘅組合咧，就係旺文昌嘅。咁就要放一啲可以催旺文昌嘅物件上去啦。咁睇陽宅風水咧，大致上咧就係咁樣啦。因為睇風水呢個學問咧係非常之深奧同埋複雜噶，所以咧就要經過知識明通精呢幾個階段先可以叫做學識噶。咁依家咧就俾大家知咗先啦，然後再慢慢俾你哋認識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